好，聽到啊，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係啦，咁啊放咗個月假啦嚇，咁啊跟住翻到嚟都1個禮拜啦，咁啊 jet lag 都應該 OK 啦，即係應該都翻嚟嘅狀態啊。不過今日講篇道對我嚟講都有啲難度嘅嚇，為我默默地禱告紀念啦嚇。好，咁啊我會繼續講翻我嘅即係呢個馬拉基書嘅系列講道，咁已經講今次係第3次嘅啦嚇，第3講嘅啦。咁啊今次嘅題目就叫你們我們啦。知唔知咩歌啊？大家知唔知邊個唱啊？年輕啲嘅知啦，陳柏宇啊你們我們係嘛？講緊即係一對情人中間，你見呢幅相就解釋晒㗎啦咁樣發生咩事咧咁樣？好，我哋今日睇睇即係馬拉基書。好啦，咁少少 recap 翻啦我講咗兩次啦嘛，係咪？第一次就用即係你唔愛我啦，記唔記得啊？即係上帝喺馬拉基書一開始就同以色列人講係咪點樣啊？即係我好愛你嘅，係咪？記唔記得以色列人嘅回應係點樣啊？你點愛我啊？愛我咩啊？愛我愛到國破家亡，有冇搞錯啊？咁樣係嘛？係一個咁樣嘅情書嘅開局嚟㗎嚇。咁嗰度我哋見到嘅就係上帝主動打破嗰個沉默，去揾以色列人去展開呢個對話，係嘛？呢個係第一個，即係第一講我哋會見到嘅嘢，係咪？第二講啦，即係上次我講啦，就係去到就係講緊嗰個以色列人喺嗰種失望嘅裏邊，對上帝依然有奉獻，依然有敬拜。但係奉獻嘅係一啲即係殘疾嘅甚至乎你諗下就係我上次嘅比喻就係你送俾外父外母、送俾 Pastor Jackson 嘅禮物，都唔會係啲咁樣即係岩岩慘慘跌碎嘅曲奇餅嚟嘅以色列人或者當時嘅祭司就係咁奉獻㗎啦上帝因為咁樣甚至嬲到就係話唔該你閂咗個聖殿嘅門，我唔接受你哋嘅禮物為嘅其實希望呢班祭司醒過嚟點樣去即係認真去對待服侍嘅呢份職份，呢個位份係嘛？明唔明白？頭2次我哋講咗呢樣嘢啦。今次我哋會講呢個馬拉基書嘅2章10到16節不過即係7節經文啫唔係好長，一齊讀下好嘛？好，預備起。不都是一位父嗎？豈不是一位神所造的嗎？我們各人怎樣以詭詐待弟兄，背棄了神與我們列祖所立的約呢？猶大人行事詭詐，並且在以色列和耶路撒冷中行一件可憎的事，因為猶大人褻瀆耶和華和所喜愛的聖潔，娶侍奉外邦神的女子為妻。凡行這事的，無論何人，就是獻供物給萬軍之耶和華，耶和華也必從眼角的帳棚中剪除他。13節，你們又行了一件這樣的事，使前妻嘆息哭泣的眼淚遮蓋耶和華的壇，以致耶和華不再看顧那供物，也不樂意從你們手中收納。你們還說這是為什麼呢？因耶和華在你和你幼年所娶的妻中間作見證，她雖是你的配偶，又是你盟約的妻，你卻以詭詐待她。雖然神有靈的餘力能做多人，他不是單做一人嗎？為何只做一人呢？乃是他願人得虔誠的後裔，所以當謹守你們的心，誰也不可以詭詐待幼年所娶的妻。耶和華以色列的神說：休妻的事和強暴待妻的人，都是我所恨惡的，所以當謹守你們的心，不可行詭詐。這是萬軍之耶和華說的。好，唔該。好啦，短短7節經文即係你見到最出現最多嘅係咩字啊？係 highlight 埋俾你啦，係嘛？咁都答唔到就真係隻眼要驗下啦嚇。詭詐係咪啊？所以今日我哋講嘅題目係講詭詐係啦。特別係會講即係兄弟之間啦即係可能你嘅同鄉啦後尾就重磅啦，就係講夫婦之間啦。所以今日邊度好難講㗎咁樣 OK？ 好啦我問下大家啦，大家覺唔覺得自己係個詭詐嘅人咧？覺得自己我都鬼鬼地嘅可唔可以舉下手啊咁樣？哇，好誠實大家都鬼鬼地即係啲教牧嗰啲就舉手啦，見到咁樣係啦，其他啲唔舉喎咁樣。俾個例子我問準咗我6歲嘅女㗎啦咁樣。6歲嘅生存法則係咩咧？咁樣呢個我女嚟嘅即係好似個仔咁樣啦，係嘛？去香港都成日問你個仔我個女咁樣係啦。咩事咧？咁樣佢今年6歲啦，其實就大概可能啱啱6歲嘅時候咧，佢就轉校1年級Grade 1去咗麥 key 讀書咁樣。開頭都冇嘢嘅係嘛？後尾有一次就送佢翻學啦，就喺車度佢就同我講：爸爸，我唔想翻學咁樣。
點解啊？點解唔想翻學啊？咁佢唔講嘅咁樣。咁後尾就即係連續問咗2-3日啦。咁佢就話啦，其實因為有個班上面有個女仔打我咁樣，專係睺咧嗰啲 recess 嘅 time 啊、lunch 嘅時候啊，啲老師唔喺度嘅時候咧，就出手打佢咁所以佢唔想翻學。咁啊，我聽到之後第一件事就係第二日就翻去同佢老師講啦，係嘛？即係樣點嘅事喎，係嘛？即係需要正視喎。如果唔係，可能我會寫個咩，即係寫封信俾你哋啦咁樣。咁啊，繼續觀察啦。過咗一排，咦？佢冇講咯喎，即係冇再話我唔翻學啦。翻學今日翻都 OK 啊，咁翻學好似冇事咁樣。事件突然解決咗啦。OK。咁啊，我心裏邊就諗我認為係咩咧？就係我嘅投訴起咗作用啦。OK， 哇，真係勁啊！呢個阿爸係嘛？但其實你明白嘅就係，通常投訴係冇乜用㗎。呢個地方係咪？咁啊，有一次係啦，問下再台傾，點解你而家唔怕翻學啊？咁樣佢咧嘴角即微笑啊！我收咗2條僆嘅喺學校收咗2個男仔即係而家就聽我嘅説話啦，係嘛？即係我而家出門行過學校咧，左邊一個，右邊一個伴住我咁樣去行。所以嗰個女仔就唔敢嚟蝦我啦咁樣。呢個都已經好震撼啦，係咪？好震撼噶咯喎。但我女嘅震撼係唔止即係唔係咁平面嘅，係2陣嘅攻擊嚟㗎。咁我就喺香港就問佢你點樣收僆㗎？點解可以收到僆咁叻嘅？教我爸爸咁樣。佢就俾佢金句我啦。佢點講咧？我專係揾啲蠢蠢地嘅男仔嚟收嘅，叻嗰啲我唔揾嘅。即係佢答我喎即係。呢個真係一個即係震撼教育啦，對我嚟講係嘛？即係6歲嘅人仔點解可能可以做到咁樣咧？係嘛？真實對話喺香港裏邊講嘅係嘛？聖經咧好好㗎即係喺耶利米書17章9節係嘛？人心比萬物都點樣啊？詭詐壞到極處，誰能識透咧？係嘛？好同意咗，即係6歲嘅人都能夠咁樣即係揀一啲蠢蠢地，其實唔係蠢嘅，即係嗰啲純啲男仔啊。即係佢揀啲即係外國嘅啲西人嘅男仔咧，通常純啲噶嘛，咁就好聽佢話啦咁樣。人心比萬物都詭詐，壞到極處，誰能識透咧？所以我覺得就係原來詭詐頭先有人舉好誠實舉啦，我詭詐嘅咁樣原來同我哋即係想像距離並唔係咁遠嘅。馬拉基書今日所講，就係我哋啱會睇嘅經文裏邊，其實都好環繞緊我哋現代即係我哋嘅處境裏邊嘅。我哋先睇第一節第10節。嗰度係咁講噶，我們豈不是一位父嗎？豈不是一位神所造的嗎？我們各人怎樣以詭詐待弟兄，背棄了神與我們列祖所立的約。我哋翻去移民嘅身份我呢間教會係好多新移民噶，好多即係包括我都係嚟咗呢度唔係好耐㗎，係嘛，3年啦咁樣。仲記得你當初嚟到多倫多嘅時候係嘛？其實你最想聽到嘅聲音係乜嘢啊？聽到廣東話係咪啊？即係溫污言嗰度。我記得有個街坊同我講係嘛即係翻嚟呢間教會好嘅地方就係好多人講廣東話咁樣。雖然我後尾發覺唔係周街都廣東話啦，而家咁樣。我當翻兩年前先冇咁多香港人嚟嘅時候，喺人在異鄉係嘛？即係聽到廣東話點樣啊？個心都定啲嘅。你去超級市場，好多人講廣東話喎，你覺得真係好啦，即係買棵葱都知道邊度買啦，係咪啊？你會咁樣定啲嘅係咪？不過如果你人比較老練或者你即係看透世情呢個就中國人嘅智慧啦。在家就靠父母啊嘛，出外靠朋友啊嘛。嚟到呢度係嘛，就算你唔信耶穌都好，你都揾間教會翻嘅。點解啊？你當同鄉會都好，同鄉會都好啦識下人係嘛，識下啲同鄉互相幫助係嘛，守望相助啊嘛，好重要嘅係嘛。不過即係你如果真係活得耐啦你即係睇通呢個世情啦。有時往往令你跌得最甘痛得最深嘅咧，係俾自己人所欺騙有冇聽過即係其實好多華人嘅騙案嘅呢度做個測試啊弟兄姊妹啦。好如果喺你面前有2份工俾 offer 你啦，一份係華人工，一份係西人工。華人工嘅你會派嘅請舉手。你指望下先好，西人工嘅請舉手。即係身體最誠實嘅啱啱好啦，我要問下大家，點解你揀西人工唔揀華人工同聲同氣喎咁樣？係啦，冇錯啦。呢啲好建光呢啲咧好 positive 咧，就係我揀西人工學好啲英文啊嘛，係嘛，融入本地文化，增擴即係擴大我嘅世界嘅眼光係嘛，好正面嘅。你心一句真係咁諗？其實就唔係因為你揀西人工，係因為你唔揀華人工啊嘛，啱唔啱啊？點解你唔揀華人工啊？點解啊？喂，唔怕應該冇老闆嘅呢度。工時長係咪啊？即係
本來你應該8個鐘嘅就係你份 contract expect 你 OT 有冇人工㗎？有冇補水㗎？呢啲唔敢講啊，知道嘅係啦咁樣嚇。喂係喎，即係好多時候我聽翻嚟故事就係、喂環工真係好似比較講白啲刻薄啲喎，係咪啊？即係又要求你做晒啲嘢先好走係嘛？但係佢銀包又好立嘅喎，未必唔俾嘅，硬係拖拖拉拉咁樣係咪？嗱，睇翻一啲即係華人欺騙華人嘅新聞，大家睇下，呢度其中一單嘅啫，我唔攞好多單啦。2023年嘅2月早啲啦CBC 報導。呢張相裏邊咧，其實中間個係媽媽嚟㗎。咩事咧？就話原來佢嚟到佢住萬錦啊，即係麥咸。佢話佢牽涉咗喺一單裏邊叫1000萬按揭嘅詐騙案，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佢就唔係人嗰個，佢係俾人嗰個。佢中國嚟嘅，講國語。佢英文唔係咁好點咧？就話有個叫做 Peggy Chan 嘅女士50歲，新聞有講嘅，開晒名嘅就埋身就話我係教會人嚟㗎一齊嚟翻教會啊，係嘛？我哋係同鄉同聲同氣係咪？咁好熟咯，即係識咗幾個月之後，慢慢做咩啊？其實我係做投資嘅，點投資啊？跟住就我哋做呢個即係樓宇按揭投資啊，帶埋佢上去一齊簽名。點知原來係嗰份 contract 係咩咧？係議案嚟嘅。你同佢開咗個聯名戶口，佢幫佢做個議案，簽晒名之後，呢個 Peggy Chan 就可以將嗰份議案嘅錢攞走。即係呢個女士就係咁樣，即係唔係好知信一個同鄉嘅情況下，就俾人呃咗幾廿萬啦。呢啲案件唔係淨係佢一個，仲有好多個都咁樣。按揭到手之後，梗係消失得無影無蹤啦，係嘛？所以即係有啲咁嘅新聞啦。想同大家講嘅就係，不論聖經不論現代我哋嘅社會裏邊俾自己人呃都唔係一啲孤例嚟㗎。我哋睇翻尼希米記下另一個故事裏邊嗰度係咁講㗎啦。百姓同佢嘅妻子大大呼喊向呢個即係尼希米講係嘛？埋怨邊個啊？就係埋怨佢哋嘅同鄉猶太人。點解咁講咧？我們嘅兒女人口眾多，必須得糧食吃才能活下去。嗰時嘅背景係因為重建緊城牆所以其實嗰個耶路撒冷係好荒蕪嘅。有啲被擄歸回嘅猶太人係嘛？即係佢哋啱啱翻嚟啦，身無長物啊嘛，唯有打工啦係嘛？唯有打工，而請佢哋嗰班就係呢啲弟兄猶太人係嘛？呢班即係本來喺呢度已經住咗好耐嘅猶太人點樣逼佢哋要碾壓佢哋嘅田地、葡萄園、房屋，先至能夠買糧充飢。即係你睇翻成個故事裏邊，欺壓佢哋、逼迫佢哋嘅唔係即係當時外邦嘅君王喎，係呢班佢哋嘅弟兄猶大人。見唔見到啊？睇以前都咁樣噶。第4節佢話：我哋借咗錢去俾稅俾個王，我哋嘅身體同我嘅弟兄係一樣嘅，我嘅兒女同佢哋兒女冇差別。但係點樣啊？去到最尾，我們卻迫使我哋嘅兒女作人嘅奴婢，有啲我哋嘅女兒已經被搶走啦。慘唔慘啊？就係俾自己人去害嘅。不論以前而家係嘛？即係馬拉基書所講嘅，即係指責點解被自己嘅弟兄去呢個欺詐咧，係去呢個即係詭詐佢哋咧。不過我成日想講，即係馬拉基書先知去指責嘅詭詐，就唔係一啲一定係咁大件事要上晒頭條新聞㗎。其實可以係我哋日常嘅生活嘅裏邊係咪啊？佢其實指責緊嘅就係一班可能佢哋用唔好對號入座即係嚟咗好耐嘅人係嘛？用資訊差去攞便宜啊！咩叫資訊差？就係有啲嘢我知你唔知，有啲規矩或者啲 norm 我識你唔識，我就用呢個方法去揾你笨。OK？譬如有冇聽過呢個右邊嗰就話即係有啲好靚嘅牛肉喎係嘛？啱啊，打呢個電話啦，食神啊，可以睇下啦。好多時候即係我聽過好多街坊嚟呢度買二手車係咪啊？即係你唔係咁多本錢㗎嘛，你想買架二手車平平地買係咪？你會問邊個啊？即係嗰個好似好 friend 咁樣喎，大家講廣東話係咪啊？咁咪幫襯佢啦，買完翻嚟你就知啦，咁多嘢整嘅即係整車嘅錢仲貴過你買架二手車係嘛？又或者係有啲人，我哋啱啱當年嚟到嘅時候，其實我哋嘅信貸 credit history 我唔知點譯中文啦，就冇噶嘛。其實你揾樓租係好難㗎喎，好唔好？記唔記得啊？仲記唔記得我哋當年揾樓租係好難㗎？我哋有啲要俾1年嘅 deposit 甚至乎仲要搶一個好高嘅價。亦都有新聞講有啲華人將佢嘅 basement 高價租俾呢啲人用佢資訊差，用佢哋嘅優勢去揾着數。甚至乎頭先講過啦，試工咧。我見過，譬如啱街啲食肆咧即係你係有啲鋪頭開咧，你攞份 CV 入去，好請，不過要試工，試幾耐啊？試7日，啱嘅就請你啦。如果唔啱咧，冇人工嘅喎，咁你受唔受啊？
你受唔受啊？你嗰時冇工返嘅喎，你要受嘅喎。就係呢啲講緊即係一啲我叫做即係唔係咁好嘅老華僑或者一啲咁嘅人，去利用嗰個資訊差，利用嗰個關係去揾着數。喺世人眼中或者世界價值觀裏邊，可能呢叫醒目係嘛？哇！有班咁樣嘅移民嚟，梗係用到盡啦，係嘛？係一個做生意嘅技巧，呢個係世界價值。但係馬拉基書裏邊，神話俾我哋聽，呢個係撕裂緊群體嘅互信，係向你嘅弟兄去行詭詐。上帝藉着馬拉基先知警告我哋，唔好做呢樣嘢。不過我哋好多謝嘅，即係我哋好多謝呢間教會啦，即係Iron Finch啦，借呢個機會即係都要擦下鞋嘅，係咪？即係唔係擦鞋嘅，真心説話嚟嘅，係嘛？即係屬天價值觀展現係啲咩咧？就係我哋好多謝呢間教會嘅老移民嘅。講真係嘅，即係我哋啱啱嚟到嚟幫助佢哋好多啊！如果你記得我哋教會過去呢2年係嘛，其實佢哋冇用過呢啲所謂嘅資訊差去揾我哋笨嘅，相反，佢哋做咗好多分享俾我哋，係咪啊？你記得即係曾經我哋揾過阿 Ken 師傅嚟教我哋點樣去揀車，點樣去整車，點樣去買保險，係嘛？Jackson 唔使講啦，係嘛？自己做咗個單車事工，我諗當中我哋好多個都攞過單車嘅喺度，係嘛？當我哋未有車嘅時候，老華僑老移民幫助我哋解決即係出行嘅問題。稅務講座記唔記得啊？即係有人係講過點樣去報稅嘛？舊年係咪？今年大家識報咯？定仲需要再搞到個稅務講座㗎？即係阿卡文啦，頭先我哋唱歌係嘛，幫你做咩？講我哋移民嘅問題啊，記唔記得啊？全部都係老移民嚟嘅。即係我都感恩我哋教會裏邊嘅老移民並冇實踐地上嘅價值，佢哋行嘅係天國價值。我哋多謝佢。世界法則教我哋係點樣啊？人不為己，天誅地滅。新移民就梗係要交下學費㗎啦。聽過未啊？有冇聽過啲説話？我聽唔少㗎，係咪？但係神國嘅法則話俾佢聽，我哋係點樣啊？同屬一位天父，要確實彼此相愛。呢個係馬拉基書2章10節第一點俾我哋嘅教導。OK， 好，第二就對婚姻行詭詐啦。跟住開始好難講啦啲嘢啊。2章11節係嘛？跟住馬拉基先知嘅筆鋒一轉係嘛？講咩啊？猶大人行事詭詐，褻瀆耶和華所喜愛嘅聖潔，娶乜嘢啊？侍奉外邦神嘅女子為妻。鏡頭一轉，由社會層面，由弟兄層面轉到去我哋最關心嘅家庭，我哋嘅婚姻嘅層面度。OK， 我哋問啦，點解當時猶大人咧要娶呢啲外邦嘅女子咧？咁樣係嘛？即係從呢民嘅角度，係咪外邦啲女子靚啲咯？係嘛？啲好似西人啲女仔係靚啲噶嘛？係咪？即係屋企嗰個硬係咁唔係好順眼噶嘛？係嘛？即係可能係咁啦。不過更加即係scientific啲，我哋唔好咁流氣咁平民嘅。點解佢哋要娶外邦人嘅女子為妻咧？你記得佢哋嘅處境係即係翻嚟呢個即係耶路撒冷去重建噶嘛？古代更加男尊女卑啊！即係你睇翻中國宮廷劇，你就明㗎啦嘛。男人係通常點樣啊？3妻4妾等閒事。有冇睇過韋小寶啊？7個老婆㗎嘛，係咪？冇嘢㗎，即係家庭好和諧㗎。古代係咁樣㗎，男尊女卑係嘛？你而家唔中意都呢個係歷史嚟㗎。3妻4妾等閒之事。婚姻仲係喺古代一種功能㗎，就唔係淨係講愛㗎。婚姻更加實在功能就係你能夠娶到對面國家個公主，你就同對面國家點樣啊結盟啊嘛。古代打仗好重要㗎喎，唔好國家咁高 level 啦，你能夠娶到個有錢人家嘅老婆翻嚟，你嘅身份地位點樣啊？馬上提升㗎，係咪啊？所以猶太人經歷咗流亡翻去呢個地方，社會百廢待興嘅時候，生活好艱難嘅。猶太人其中一個做法要改善生活、獲取資源嘅最快方法嘅捷徑就係咩啊？娶個即係外邦女子咯，能夠同佢結盟咯，咁我咪即係外父照住我咯，係嘛？即刻生活得有提升改善㗎。當時係一個聰明同埋合乎社會文化嘅做法嚟嘅，弟兄姊妹你要明白當時嘅處境，佢哋係咁樣做嘅。所以上帝喺呢度就話呢件事我視為點樣啊？可憎因為你向你嘅妻子行詭詐呢度其實俾緊一個我哋好即係可以去比較嘅就係、其實上帝講緊一個佢所設立嘅婚姻盟約同埋當時社會嘅普世價值嘅一場戰爭嚟嘅。盟約或者婚盟啦，喺我哋嘅基督教裏邊係講 covenant， 即係建基於一種無條件嘅愛，
係一種一世嘅委身。上個禮拜有聽阿 Pastor Jackson 講即係父母對仔女係嘛，朝早嗰份耐性用到下晝唔係用一半啦，係用極都有啊嘛。就係嗰種即係無條件嘅愛係嘛，不停嘅委身。即係父母對仔女，你會明白，其實夫婦都係咁樣嘅。你當日去決定同呢個人喺埋一齊嘅時候，你就係即係簽咗呢份約㗎啦。但係當時嘅社會價值或者當時嘅普世價值講嘅婚姻係乜嘢？就頭先我所講啦，婚姻不過係一份合約，甚至乎係一件工具。嗰個女人能夠幫到我攀附即係嗰個權勢嘅話，我咪娶佢咯。我本來嗰個同我一齊踎嗰個咁窮，仲係一個婦女，我咪踢咗佢咯。呢個就係嗰個普世價值同埋婚姻盟誓最唔同嘅地方。我哋先有呢個 concept。外邦人外邦神頭先嗰個經文裏邊講係嘛？佢娶咗侍奉外邦神嘅女子啊嘛。外邦神可能唔止單指嗰個偶像或者嗰個神明，更加可能嘅就係以色列人用呢種普世價值取代咗上帝擺喺你心裏邊嗰種分盟嘅價值觀。外邦神就係一種普世嘅價值，當時社會普遍接受嘅普世價值。所以翻嚟我哋嘅 case 我哋現代啦係嘛？我哋今日即係頭先講以色列人就為咗生活富足啲，所以娶個老婆啊嘛係咪？我哋今日未必有一間獨立屋或者未必想行 Swim C， 知唔知咩叫 Swim C 啊？好似唔識咁喎，你真係即係揾個本地 citizen 去嫁咗佢啊！咁你就即刻有 PR 啊！你明唔明白？即刻行 Swim C， 哇！你好似唔係移民咁樣嘅話咁樣 Swim C 係啦，即係你未必會因為 Swim C 而另外娶或者另外嫁一個人。你今日未必會咁樣做。不過頭先我所講嘅就係其實個婚盟同埋普世價值嘅對等啊嘛。我哋對婚姻嘅態度會唔會不自覺地都喺度敬拜緊外邦神呢？我弟兄姊妹，對婚姻行詭詐，翻我哋嘅處境。你哋當中都已經嚟咗日子都唔少噶啦，2年3年，好似我咁3年啦。而家真心問翻一句，移民嗰條路難唔難行啊？好易行嘅，我完全喺度飛黃騰達嘅。請舉手，讓我認識下你。我都想同你結盟啊，真係。冇啊，係咪啊？OK 啦，移民條路係嘛，即係冇穿冇爛啦，咁樣有冇？都冇啊！我諗住有啲人舉下手嘅喎，都話移民條路真係好難行嘅，真係好多困難係嘛？你面對可能工作，面對家庭壓力係嘛？面對好多唔適應嘅，有冇覺得係好困難嘅、唔容易嘅？請舉手。係啦，移民嘅路唔難行太太照顧即係小朋友係嘛？心力交瘁。上個禮拜 Pastor 真係講咗好多啦，係嘛？即係個細路真係無時無刻都病嘅，早午晚佢好似定時佢就病。總之你攰嘅時候佢就病嘅咯，係嘛？太太照顧仔女心力交瘁。男人係嘛？做唔翻本行，其實好受委屈㗎。以前喺office 裏邊一個白領你有10幾人跟你揾食，而家你喺倉度執嘢係嘛？仲要俾可能你以前睇唔上眼嘅人呼呼喝喝，咁大個人執件嘢都唔識做嘅，你好多委屈㗎。又或者種種原因其實我哋都幾 repeat 緊90年代嘅移民潮㗎。有啲夫婦係嘛，真係冇辦法啦，經濟原因，一個要翻香港去賺即係揾錢，夫婦逼做太空人。其實夜晚或者你對住嗰個呢度嘅生活裏邊嗰種壓力、嗰種困難，你覺得嘅感覺係好孤獨㗎。當情緒、孤獨、生活困難捆綁埋一齊，其實令你好折騰。同意呢個時候係嘛？如果你嘅伴侶喺隔離，你會望住佢，你好多負能量嘅時候，你會攞塊計分牌出嚟。咩意思啊？我為頭家犧牲咗咁多，你做過啲乜嘢啊？我湊女湊到即係24小時咁湊，你仲好意思翻嚟黑我面？好多情緒、好多説話會講出嚟嘅。對婚姻，當你心力交瘁、筋竭力疲嘅時候，甚至乎你兩夫婦傾談嘅氣力都冇嘅，你翻嚟只係想唞，只係想乜都唔理。呢個時候，外邦神呢個世界會好體貼地俾一粒止痛藥你嘅。乜嘢咧？係譬如你喺個群組裏邊講你嘅另一半嘅不是嘅時候，你嘅 group 裏邊係啦，最衰係咁樣咧，佢有冇聽過啊？又或者你有工返，坐你隔離嗰個女仔好貼心㗎，每朝買埋你份早餐俾你。哇！呢個女仔
即係明白我多過我老婆明白我。世界俾我哋嘅止痛藥更加多。呢個世界教導就係婚姻嘅嘢點樣啊？合則來，不合則去。今時今日最緊要對自己好啲，係咪？最緊要對得住自己。呢個世界俾好多呢啲咁嘅價值觀我哋灌輸俾我哋弟兄姊妹，但係上帝話係可憎嘅。馬拉基先知提醒我哋，神先係個婚姻嘅見證人，係咪？當中嘅基督徒嘅更加要明白呢樣嘢，係神撮合我哋嘅。當我哋婚姻亮起紅燈，第一件事要做嘅，我哋唔係喺個死局裏邊繼續死撐。我得㗎，我冇問題㗎，捱得過㗎。唔係第一樣唔係最緊要嘅，唔係接受世界俾你嗰粒止痛藥，係咪？其實我哋要接受嘅就係鼓起勇氣承認我哋好唔掂啊！生活逼到我哋真係冇餘暇去處理呢啲事，唯有咁樣嘅時候，我哋先至承認我哋搞唔掂，我哋先至能夠讓上帝嘅恩典可以介入我哋婚姻嘅裏邊。嗱，我哋話自己搞唔掂，唔係認輸啊！華人好怕講呢樣嘢，好怕我同人講我唔得嘅。搞唔掂唔係認輸，係讓上帝嘅恩典可以介入我哋中間。所以我今日喺度即係呼籲嚇，無論你信主嘅年日係有幾多，甚至乎你未認識耶穌都好，其實我鼓勵你嚇，如果你嘅婚姻真係有一個咁嘅困難嘅時候，你都可以向上帝咁樣祈求。第一，求上帝俾勇氣你放低你嘅面子，主動去積極尋求啊！你唔好揾我啊，揾阿 Jackson 啦嚇，主動尋求教牧啊，或者係一啲專業嘅輔導去幫手，佢哋好願意幫你嘅。OK， 好願意幫你，放低你嘅面子。真係將你嘅問題同佢哋講，佢哋願意幫你嘅。求神令你自己嘅眼光唔好淨係望到對方有幾錯，讓上帝有智慧望到我喺呢段婚姻上邊可以有咩改變去改善關係。求神俾智慧我哋，求神開我哋嘅眼，望住眼前呢個令你好失望，甚至乎好憤怒嘅伴侶。呢一個係一個你曾經立誓要一生一世愛佢嘅人。recall 翻當日你呢個誓言，呢份上帝俾你嘅盟約，得唔得？無論你信主唔信主嚇，當你嘅婚姻出現問題嘅時候，向上帝求呢樣嘢。唯有放低你手上對方嗰個計分牌啊！你做咗幾多嘢啊？我做咗幾多嘢啊？用神嘅盟約去取代世界嘅價值觀，我哋先有力量喺呢個異鄉嘅地方重新建立我哋嘅家庭，守住我哋嘅家庭。呢個係馬拉基書第2節裏邊，即係呢段經文裏邊，我最想俾大家嘅一個訊息。好啦，好快我哋第三啦。第三，遮蓋祭壇嘅眼淚啊！2章13節我哋又讀一讀咯。預備起，你們又行了一件這樣的事，使嘆息哭泣嘅眼淚遮蓋耶和華的壇，以致耶和華不再看顧那供物，也不樂意從你們手中收納。呢班男人係做咩呢？除咗話娶外邦即係敬拜外邦神嘅女子之外呢，仲要休妻，即係將個原配趕走咗佢。上帝見到呢班即係呢件事發生咗啦，嬲到一個點就係你哋唔使扮嘢啦。你休咗老婆嗰啲，你唔好翻嚟我殿裏邊去做奉獻啦，我唔接納嘅。上帝係好嬲呢件事㗎。想問下邊個嘅眼淚啊？祭壇上邊即係覆蓋咗嘅眼淚係邊個嘅眼淚啊？就係嗰班被拋棄嘅前妻嘅眼淚。OK 點解上帝咁嬲啊？因為上帝見到呢啲事。佢哋所做嘅呢啲事，上帝都見到。喺2章14同16節後邊讀到嘅，就係神將猶大男子對佢妻子所行嘅詭詐定性為強暴嘅一個行為，即係一個好 rude， 即係好粗暴嘅行為嚟嘅。因為當時點解啊？其實今日社會仲好啲喎，即係真係如果分開咗，女人唔會餓死噶嘛，你都有能力揾錢噶嘛。但喺當時猶太嘅社會裏邊，一個女人如果俾個男人無故休妻，佢喺個社會上邊係揾唔到嘢做嘅。佢係冇經濟能力嘅。你將一個女人無故休咗佢嘅話，其實你係將佢趕上絕路啊！明唔明白？而呢班男人做咗呢件事之後，繼續去聖殿做奉獻，所以上帝唔悅納佢哋。休妻嘅事係我所行嘅。嗱，呢個係講咗個歷史啦。不過調翻轉，我又想今日喺呢個位同大家睇16節呢樣嘢。嗱，休妻嘅事係我所行嘅。換翻轉，我哋今日廣東話就係離婚係上帝所唔喜悅嘅。同意咯，上帝唔喜悅㗎。嗱，華人教會好睇重呢句説話㗎，我知道，即係都覺得有完美婚姻、圓滿婚姻係好事嚟㗎。
嗱，先講明啊，即係我唔係話呢樣係錯嘅，呢樣係真理嚟㗎。戴咗頭盔先，亦都係美好嘅傳統嚟㗎。即係兩個信徒行埋一齊結婚，去努力去維護婚姻係重要嘅，係美好傳統嚟㗎。呢個都係好嘅教導嚟㗎。不過即係呢句説話，甚至乎你如果睇翻啲紀律手冊，有冇人睇過宣道會紀律手冊啊？有啲去嚟緊有啲人浸禮喎，係嘛？Jackson 會有人俾本你嘅應該，我估啊，俾個 soft copy 你啦嚇。甚至乎離婚嘅事係即係教會嘅紀律嘅處分嘅一件事嚟㗎，記錄咗喺紀律手冊裏邊㗎。不過呢個咁美好嘅傳統係嘛？有時我哋會唔會唔小心、唔覺意地極力維護唔離婚嘅情況下，忽略咗呢段經文由13到16節所講嗰滴眼淚咧？我哋好堅持鼓勵弟兄姊妹要維護婚姻，但係我哋睇唔到受傷者嘅眼淚已經遮蓋咗個祭壇啦。我哋要誠實面對啊！就算係基督徒夫婦都好，喺婚姻嘅裏邊都係會有機會去到一個充滿傷害嘅地步嘅。頭先講過啦，生活困難，好多情緒係咪？好多唔諒解，兩個原生家庭唔同，種種嘅解釋都可以做到呢個樣嘅。譬如長期嘅精神虐待啦，尖酸刻薄嘅冷暴力啦，甚至乎真係聽過有啲係肢體上面嘅傷害嘅，即係個男人打個女人，或者個女人打男人，都會發生嘅呢啲事。有時我哋咧弟兄姊妹咧好心係嘛，即係見到人哋夫婦啊，即係關係唔好，就會勸啊，喺個心裏邊嗰就希望去做一個好見證啦，呢個家庭唔好拆散啦，係嘛？勸佢哋，你會勸邊個啊？通常你走去勸受傷嗰個嘅喎，勸乜嘢啊？凡事信服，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即係我係受傷嗰個，即係想大把箭嚟嘅，即係佢已經俾人 hurt 嗰個嚟㗎啦，明唔明白？即係唔好為咗鼓勵作好見證，或者捍衛呢個我哋叫做唔准離婚嘅戒律，向傷者做一個二次傷害。弟兄姊妹，我哋必須要釐清一件事：婚盟嘅本質，上帝訂立婚盟嘅本質係愛同埋保護，同意啊？係嘛？讓人喺愛裏邊互相成長啊嘛，係咪啊？但係如果調翻轉，我哋嘅動作、我哋嘅行為係讓受傷者再受傷害嘅話，就同婚盟嘅本意背道而馳㗎啦。當一段關係已經變成單方面摧毀嘅時候，係咪啊？如果我哋仲要求受害者繼續喺施暴嘅環境裏邊忍耐，其實我哋同嗰班即係送呢啲即係受害者去絕路嘅人係冇分別㗎。同意我？分開有時係為咗止息罪惡，設立界線，讓施暴者唔能夠再去即係行兇啊，繼續去犯罪啊。教會應該係呢啲受害人或者受傷嘅人一個避難所嚟㗎嘛。我哋唔能夠成為強暴嘅幫兇啊。甚至乎我見過好傳統啊，好耐好傳統嘅教會，你就算係被離婚嗰個雖然錯不在你，你都要受紀律嘅，即係話唔俾食領聖餐唔俾侍奉。好傳統嘅教會係有啲咁嘅事嘅。你用紀律去綁死嗰啲受害者，弟兄姊妹頭先講咗啦即係。或者呢啲傳統啦，呢啲咁嘅教導啦，馬拉基書2章16節，我哋字面嘅理解啦，令我哋即係或者甚至乎當事人令受害者充滿罪疚感啊！特別佢嘅婚姻行到盡頭嘅時候，有種錯誤嘅印象。如果我要提出離婚，我受唔到啦，我俾佢打，我提出分開，係唔係就係破壞咗個婚盟，得罪咗上帝唔敢去尋求幫助係啲好可悲嘅事嚟嘅。呢個可能係真係源於嗰個紀律手冊裏邊嘅誤解啦，係嘛？所以我都專登揾阿 Pastor Jackson 問一問我哋加拿大宣道會紀律手冊係點樣講嘅？你覺得係點講㗎？你覺得係點講㗎？加拿大嘅宣道會體制下，受害者若果遭受不忠、離棄或者虐待而提出離婚，係唔會面臨二次傷害嘅。OK， 唔會面臨紀律處分嘅。手冊嘅重點放咗喺保護無辜嘅一邊，將極端虐待嘅視為一種離棄，讓受害者有空間可以脫離呢個危險嘅關係，好唔好啊？宣道會喺即係加拿大呢邊，佢哋嗰個紀律係好先進嘅。香港有啲教會未跟到嘅，呢個我哋要即係學識，亦都要即係去時常去反思嘅嘢嚟嘅。耶穌基督講嗰句咁嘅説話係嘛？安息日係為人而設嘅。人唔係為安息日而設立嘅。其實同樣道理，哪怕喺婚姻上面係一樣嘅。婚姻嘅原意係為咗保護人，
讓人喺愛裏邊能夠彼此建立，而唔係為咗維持一個婚姻嘅空殼，叫人被摧毀。明唔明啊？同樣嘅道理，同樣嘅邏輯。所以我哋即係加拿大宣道會都跟到嘅呢樣嘢嚇，個邏輯都跟到嘅。所以今日好快同大家講咗即係3點係咪啊？3點係啦，就係第一點就係詭詐，即係向弟兄行詭詐係咪啊？將向自己人背叛佔便宜係嘛？呢度教導我哋係嘛？唔好因為我哋能夠有個資訊嘅落差，去向我哋身邊嘅弟兄去行詭詐。馬拉基書提醒我哋要做嘅係幫助佢哋嚇，讓佢哋喺一個新嘅環境裏邊能夠茁壯成長。第二點，對婚姻行詭詐就係擁抱一種俗世嘅價值觀，取替咗嗰種婚盟嘅價值係嘛？當中我唔知你有冇啲準備結婚啊？即係好好去睇再睇下呢段經文啊嚇！即係唔好擁抱嗰種世俗價值觀，互相比較邊個做得多，邊個做得少。上帝嘅婚盟價值要求嘅我哋就係為對方去付出，係嘛？如果喺婚姻裏邊有困難嘅時候，放低自己嘅自我，向我哋嘅教牧、向輔導尋求幫助，求上帝讓我哋望親，即係重新去一齊去建立呢份婚姻。最後啦，祭壇上嘅眼淚嚇，就係即係針對翻我哋嘅對於馬拉基書2章16節嘅一啲傳統嘅錯誤理解，唔能夠唔將2章13節嘅眼淚放埋一齊睇嘅。唯有咁樣去睇嘅時候，我哋先至明白紀律係會叫人去挽回，唔係摧毀一個人嘅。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多謝你用馬拉基書一個短短即係呢個 paragraph， 讓我哋明白好多即係做人嘅道理，讓我哋明白喺異邦嘅裏邊，我哋對我哋弟兄唔可以去行詭詐，因為喺你眼中看為憎惡。去到我哋家庭嘅裏邊，求你去幫助我哋有勇氣嚇，當困難出現嘅時候，我哋能夠放低我哋嘅面子，翻去十字架嘅前邊尋求你嘅幫助，亦都係讓我哋喺基督嘅群體嘅裏邊，我哋明白我哋要去即係幫助受害者，而唔係成為一個施害者。主要我哋好多嘢都唔認識，我哋好多嘢都去即係糊裡糊塗，但係求你嘅智慧嚇，即係充滿我哋，讓我哋不論對弟兄，不論對配偶不論對教會嘅弟兄姊妹，都能夠合你心意嘅事。我哋咁祈禱交託，奉主名求，阿門。